好神啊！伊豆高原。今日行程會玩大塞山、伊豆仙人掌動物園、小塞山，晚上再去村內食奧馬卡西。哦，見到個大塞山啊！呢邊呢就係我哋一陣間晏晝去嘅伊豆仙人掌動物園啦，而左邊呢就係大塞山停車場啦。我哋到咗大塞山嘅登纜車口，呢度係 pet friendly 喎。纜車飛就1000 yen 一張。好得意啊！好好笑，頭先我掛住影咧，跟住無端端就俾部車撞咗我 pat pat，然之後我就坐咗上去啦。其實大塞山纜車咧，好多時候會因為太大風而停駛，所以大家記住出發前去官網睇下纜車嘅運行狀況。我哋用1200蚊買咗個上樓料。我哋上到大塞山啊！官方話咧，沿住大塞山行一圈咧係要大約20分鐘嘅。今日天氣十分好，不過咧富士山中間俾啲雲遮住咗，我哋見到個頂。琴日就見唔到個頂，所以拼埋都係一個完整嘅富士山。大塞山一般喺2月燒山，所以3月到訪會呈現啡黃色。哇！上到嚟真係十分大風，好彩有個太陽，因為真係太凍。買咗個大塞山團子士多啤梨味。我哋回程啦，就唔需要再拎 ticket 出嚟。回程咧，我就自己一個人坐。落咗大塞山，我哋順路到訪隔離嘅櫻花之里。因為未到櫻花花期，所以我哋只係睇到花苞。喺咁大個公園，俾我哋揾到2棵好早開嘅櫻花。我哋而家去伊豆仙人掌動物園。大塞山張門票咧係會有優惠嘅，所以大家要 keep 住。用咗大塞山門票咧，就每人會平200 yen。啱啱入手咗3隻大塞山精靈。原本咧大塞山精靈要喺山上面先有得賣嘅，但係我哋去到咧已經賣晒。咁於是我哋就喺 IG 度揾咗個日本人，佢就有賣嘅。跟住我哋就約咗佢今日喺呢個伊豆動物園度交收，佢特登揸車過嚟，好得意啊！嚟伊豆仙人掌公園一定要探佢。Oh my god！ 一束咧就200 yen， 我哋買咗一束玩下先。哇，師兄使唔使咁超啊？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呢個動物園嘅，因為啲動物咧俾人感覺好自由自在，種類多，互動都多，好治愈心靈。啱啱買咗呢一個盲盒，我好希望係抽到水豚君，如果抽到鱷魚嗰啲會喊出嚟。我中咗啊！Q 到爆啊！
玩完大塞山附近景點，就去小塞山。300 yen 一張，我哋就會one way搭上去，然之後行翻落嚟。Hello， Thank you。好好笑啊！個小塞山真係好笑，俾大家睇下。小塞山完。我同希爺買完飲品，就迫不及待出去打卡。小塞山真係好快行咗一圈，3分鐘行完。如果落山呢，就係行呢條路。落山呢條路呢就好普通，都唔係好見到啲海景，會有啲樹遮一遮。但我哋頭先見到松鼠喎，影唔切。見到呢一個燈塔呢，就知我哋已經去到山下嘅停車場。我哋行呢條路呢，就係行咗10分鐘到啫，同埋都真係好易行嘅。大家想散下步都可以搭 one way。晚餐我哋到村內食一間好 local 嘅 omakase， 以伊豆名物金木雕做主題。今日會行城崎海岸、伊豆高原站，最後到期待已久嘅望水旅館浸溫泉。我哋到咗城崎海岸，一嚟到海邊呢，就真係比較大風啲。明信片位，去完城崎海岸呢，我哋就去咗伊豆高原站。應該差唔多開始呢，就係櫻並木啦。然後大約10幾分鐘車程，就會到達今日嘅重頭戲——望水溫泉旅館。一走入大堂，已經俾無敵大海景吸引。我半年前經官網預訂一撲二食，包一次高級絲湯，一次普通絲湯，即刻同大家開箱。我哋而家去咗今個 trip 最貴嘅酒店，咁我哋而家嚟個 room tour 先。嚟到梗要租浴衣啦，租一晚就係3000 yen，啲款式都幾靚。今次試下藍色襯白色蝴蝶結。跟酒店 package 訂呢，包一次90分鐘嘅高級絲湯，我就揀咗青枝絲湯。佢呢一個風呂呢，所有嘢飲呢都係任飲嘅。
嘆完咁正嘅溫泉，就到懷石料理晚餐時間。同場加影匙羹變軟術，點解我唔得嘅？頭先呢，佢哋嚟幫我哋鋪埋床鋪，我哋可以揀喺呢一間瞓啦，或者喺呢邊瞓都得嘅。夜晚記住去 lobby chill 下，可以免費拎飲品同小食。早晨啊，望水。POV 一起身可以睇到咁靚嘅日出同海景，今次旅行太值得啦！啱啱呢，佢哋幫我哋 set 好咗早餐，一撲二食嚟講呢，呢個早餐真係超級有誠意，同埋最緊要係可以望住個海景。